話 B 超，今日我哋節目一開始嘅時候就已經嚟到完結篇啦！哇，咁快，就係我哋啊，定係加埋我哋今日嘅嘉賓，定係嘉賓嘅完結篇？加埋嘉賓首新歌就係完結篇啦！原來係咁嘅樣，冇錯就係咧，我哋邀請到今日嘅女神嘉賓啊，范明希小 B 喺度嘅，小 B 你好。Hello，大家好，我係小 V 范明希。係，因為我哋今日嘅真係個開頭咁樣介紹咧，大家千祈唔好嚇親，因為我想介紹咧小 B 就最新嘅歌曲啊嘛，我們嘅完結篇咁解啫。係啊，呢首係我嘅最新單曲啦。咁呢首就係講緊明明熱戀中嘅情侶啦，點解隨住時間嘅流逝啦，會變到慢慢淡啊，連承諾都會冇啊。但係明明一開始咧望住對方嘅眼都識得發光，但係後尾就暗淡無光咁樣咯。哇，咁聽落去好似真係好多人嘅寫照，一啲嘅共鳴咁樣啦，即係都想好奇問下啦，呢個究竟係咪小 V 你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咧？冇錯，係啊，的確係我上一段感情。係啊，我上一段感情就係咁 sad 㗎啦。係，即係咁多赤裸裸，即係好真實咁樣將你個故事就擺喺個歌裏邊喎。係啊，其實我一開始都有同阿徐浩講過話，想寫呢個故事，因為呢個係我自己嘅個人故事啦。佢都話哇，好好啊，因為呢個係好多人都經歷過嘅，好有共鳴咯會。係啊，咁但係又將呢個即係自己經歷啦，咁啊成日喺個歌裏邊唱出嚟嗰陣，其實唱嗰陣演唱嗰陣，會唔會成日勾翻起當時嗰種嘅心情啊，嗰種嘅感覺先係？唱嗰陣時都會有少少，但係就好多嘢都已經過咗去啦。我本身就比較樂觀，所以就冇乜嘢。哦，即係冇諗翻起究竟嗰陣時究竟嗰個傷心嘅情況去到即係最盡嗰個階段咧，少少咁，即係起碼即係唱嘅時候都冇啲咩眼淚喺眼角度逼出嚟咁樣啊嘛。即係冇，反而拍 MV 嗰陣時就有少少感覺，因為咧導演喺度講啦，形容話點解我哋會變成咁㗎？跟住我就心諗，哇咁似我真係嗰陣時嘅感覺嘅嗰種無力感又有啲出嚟啦，跟住就啲眼淚就喺晒呢個眼入邊咯。哇！啷下。係，即係唔需要話咩演技咧，一個真實嘅經歷咁嘛，自己由心出發嘅感覺，呢個係出咁樣係嘛？係，不過都幾好，即係呢個意思，即係話成個經歷嚟講咧，變成你寫歌嘅一個靈感係咪？呢個係都有用嘅，有幫助呢個係啊。我覺得人生經歷係好有幫助嘅。係。喂，咁但係咁樣講法啦，嗱，咁樣見到咧，你之前嘅歌咧都係比較係啲嘅即係傷感些少嘅咁樣嘅，咁會唔會變成一集咁啊30歌派台啦，咁啊上年嘅新人啦嚇，會唔會係確立咗個形象咧？比較可能都係話小花啲，咁我話感情方面咧比較係坎坷少少嘅形象啫。其實我想俾人覺得我係樂觀嘅，雖然話我喺感情方面咧真係好 sad 啦，但係我想俾人嘅感覺係我係開心，但係俾人一見到我就係開心笑咁樣咯。所以其實我下一首歌嚟緊咧，我會想出一首療愈人哋嘅歌，即係唔好咁 sad 咯。哦，唔係，因為如果大家聽小 B 嘅歌，第一首就係隨便放閃啦，就比較甜蜜啲嘅個曲風咁樣，跟住就請不要走，跟住就嚟我們的完結篇咧，好似係一個好開心嘅狀況，不斷咁潮，係一個好苦歌嘅情況咁樣。你做啲咩苦歌天后咁樣啊？所以要帶翻啲正能量俾大家。OK， 即係唔好話逼死咗呢個形象咁樣，係。但你本身嚟講，你自己喜歡係話即係話係唱邊一類型嘅歌曲多啲咧？就係反而真係抒情歌，我反而覺得 sad 歌其實係幾啱我唱，同埋我幾中意啲古風音樂。即係好似周杰倫嗰啲青花瓷啊、煙花易冷啊嗰啲感覺，我幾中意，我好中意嗰啲歌。OK， 咁特別係會唔會就係話係國語嗰啲方面更加有 feel 多啲嘅咧？會係都 OK 嘅，因為我國語都幾好。所以就我都會想挑戰下。係解得到啊嘛，即係冇乜問題嘅，呢個係語言方面唔係一個障礙嚟嘅，呢個係啊。或者可能真係唱國語嘅時候，嗰個嘅即係情感嘅輸送更加到位咁樣啦。因為真係好多經典嘅國語歌都係咁樣噶嘛。咁今日就同阿徐浩先生合作咁樣啦。咁你同佢講嘅時候，呢個 idea 佢都話真係好 buy 咁樣。咁今次喺錄音嘅情況之下，同之前嗰兩隻歌相比，有冇一個好大嘅唔同嘅感覺咁樣咧？好大嘅唔同啊！我覺得又更加快咗咯，因為其實我隨便放閃我錄咗差不多4個鐘，唔知3-4個鐘，跟住請不要走啦，我就錄咗個半鐘，跟住隨後一首我們的完結篇，我差不多1個鐘多少少我就已經錄完啦。哇！越嚟越進步啊，真係啊！係你自己進步咗，係定本身有啲咩嘅原因你覺得快咗咧？我一開始對自己冇乜自信，我就會覺得得唔得㗎咁快，使唔使錄多
寄個 tick 俾你剪入去啊嗰啲啦，但係佢就話唔使啊，好好啊，信我啦咁樣。跟住後尾聽翻成品嘅時候就覺得可能我有少少進步嘅，咁我都希望帶俾人哋嘅感覺就係一首歌比一首歌進步。係，即係我哋雖然話即係可能我哋歌迷嚟講唔知道原來背後嘅故事咁樣樣啦，但係你起碼咧，即係成個製作啊參與過程裏邊咧，覺得自己嘅進步已經好緊要啦，應該係。咁起碼呢首歌都因為一首比一首好聽，都唔係我自己講啦，係好多粉絲啊，同埋朋友、屋企人啊都話你真係一首歌比一首歌好聽喎。跟住同埋有啲電台嘅 DJ 都話你呢首歌又好聽咗喎咁樣。但係我想問下小 V 點解你會覺得自己冇乜信心嘅？因為我睇到啲報道咧，你係咩行走的 CD 嚟嘅喎，應該唔使擔心呢一樣嘢。我呢個 title 好犀利嘅喎。一嚟都好多謝我啲老師啊、師傅啊對我嘅評價啦，因為嗰陣時發佈會咧，我一聽到佢哋咁樣讚我，其實我真係即刻感動到喊啊，係忍唔住啊，我冇諗過會喊啊，我加上我嗰個妝咧係唔防水㗎，所以我嗰陣時咧係好緊張，係啊，我即刻揞住塊面死啦，又有容貌焦慮喎，跟住就即刻喊到 Vili 哇啦啦咁樣，佢表都攬住我話唔好喊啊！因為你真係好中意嘅老師，好尊敬嘅老師讚你嘅時候啦，同埋佢哋係好專業啦，佢哋讚你嘅時候咧，就會有呢種好感動嘅感覺。我就話哇，點解會咁樣嘅？啲老師會對我評價咁高，但係其實因為相處落嚟嘅時候，佢哋唔係咁樣講嘢噶嘛，佢哋就話聲底好好，佢哋都算係會比較傾向去嚴格去同你講一樣嚴重啲咁樣同你講一樣嘢，講解一樣嘢，但係未試過咁樣去讚我。但係當佢哋咁樣去讚你嘅時候，係真係唔知，但所以就忍唔住。如果唔係真係排多幾次，我一定會忍得住啊！唔係最一爆就係一個公開場合話行走的 CD。所以其實都好開心嘅，咁我都就係因為有呢個名銜，令到自己都會想喺每一個表演入邊，可能每一個演出我都會想更加唱好啲。係，咁但係嗱，一開始新人嗰陣已經咁樣title俾你先啦，名銜咁樣啦，會唔會即係無形中都俾你真係都多咗壓力咁樣樣咧？下次做咩行走的黑膠片咁樣？都有少少壓力，因為都會擔心喺唱自己歌可能狀態唔好嘅時候，可能但係人哋又可能本身唔識你啊，未聽過你唱歌，跟住咧聽到你話行走嘅 CD 唱歌我聽下先，跟住點知我可能嗰日狀態唔係咁好，咁可能唱得衰嘅話咧，我又驚會即係影響人哋對我嘅感覺。所以係無形之中會有少少壓力，但係除咗話行走嘅 CD 之外啦，我都希望唱人哋嘅歌，我都係可以好好聽嘅。係啊，咁啊，講翻啦呢個我們的完結篇先啦。咁啊，新品嚟講咧都講咗好多咧，就係叫拍 MV 咧都有啲係趣事嘅嚇，即係同阿何俊樂啦，係咪一齊合作，即係火花自然啊嚟㗎咯喎呢個。有啲咩契機可以揾到何俊樂啊 Rock 拍呢一個嘅 MV 咧？我其實本身都有同佢 busking 過，所以咧就識咗佢。同埋我第一次見佢係喺 J Music 啊，跟住就係啦。雖然唔係拍同一集，但係就同一日。咁我聽佢唱歌就覺得，呢個男仔唱歌幾好聽喎。咁但係嗰陣時都未認識嘅，未有任何交集。係有一次有個歡樂滿東華嘅一個後尾好似慶功宴，跟住咧就同佢交換咗電話啦，跟住就 busking 啦，跟住就開始 friend， 同埋佢都係一個好理性啊，好識好多嘢嘅人。雖然佢外表可能係一個好乖乖仔啊，好文靜啊，但係其實佢係好博學多心咯。我覺得，佢都教咗好多我喺呢一行要做嘅嘢啊，同埋好多應該要識嘅嘢啊，佢都同我講解咗好多嘅。哇，所以就係啊，小老師，所以係啦，所以其實佢都識好多嘢嘅。雖然佢淨係大我少少，同埋入行咗唔係話好耐，但係佢都算係都幾好嘅，即係佢好願意去教你咯。同埋喺呢段即係嗰段時間咧，跟住都同佢相處咗一段時間，咁就開始熟絡，咁就揾咗佢做 MV 男主角。係，咁但係就係拍 MV，因為之前嗰兩首歌，如果我冇記錯，就應該自己比較多啲啦。今次係同人有呢一個嘅即係對手戲咁樣啦，即係今次呢一個嘅款式拍 MV，同之前拍 MV 嘅感覺有一啲咩好大嘅唔同咁樣咧？其實真係好唔同啊！再加上咧，我係跟完阿謝君豪老師學戲啦，跟住就可以終於都可以應用翻自己嘅
技能啦，咁我就覺得演技咁。係啦，我一定要演得好啲，同埋加上咧阿 Rock 佢都係一個演員嚟噶嘛，佢演員歌手啦，咁我就覺得同佢對戲咧，我一定要唔可以輸蝕啦。哦，即係可以困一困啊，兩個嚇，有啲競爭嘅背後。但你本身自己係咪都喜歡演戲呢方面，所以先至跟阿謝君豪老師學下戲咁樣咧？我好中意啊，因為我都有拍過微電影，咁我嗰陣時我覺得拍微電影啦，即係可能拍戲啦，拍劇啦咁樣啦，同埋唱歌咧、演出咧個氛圍係好唔同嘅。你係可以確確實實咁樣去睇到咧，身邊嘅人去幾努力，同埋幾認真去做一件事。我哋大家一齊好認真去做一件事，因為唔似我哋做音樂，可能你睇唔到啲幕後嘅人係點樣做啊。但係我哋因為我唔係自己寫歌嘛，咁我就但係。拍戲嘅時候咧，就會見到身邊嘅人真係好攰，大家一齊由朝早拍到夜晚凌晨先走，咁我就會覺得大家好認真去做一件事嘅氛圍好好，同埋雖然佢哋好攰啦，咁但係我就會做呢個開心果啦，我就話大家辛苦晒啦，跟住大家都會好開心，係啦，咁啊呢個嘢翻嚟一情緒先係咪就要係？係啦，因為我見到佢哋都好攰好攰，但係我又唔想佢哋咁唔開心咁攰啦，咁我就會做呢個開心果。但係其實我記得我對上一次咧，拍嗰陣時咧，我一邊轉頭啦，我轉呢個造型啦，跟住我一邊喺度瞓咯，一邊裝，一邊咧，即係你自己都好攰㗎，已經係。我好攰，但我一邊裝，我都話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因為我個化妝師咧就幫我整埋頭，跟住我話對唔住啊，因為我一邊裝落去，一邊喺度接住。好笑，不過都因為咁樣而同佢熟咗，同個化妝師都熟埋，係啦，所以啲 MV 啊嗰啲都係揾同一個化妝師整。係，已經係熟。係啊，一熟咗。面型啊，點樣化妝法啊，咁樣嗰啲啦。係，我係一個習慣咗就會習慣繼續用嘅人啦。哦，係，所以呢個係個特別係幾好玩嘅地方啦。呢個拍微電影，加埋嗰個 MV，大家一齊。係啊。喂，但係咧當中咧喺度話你就忍唔住話對何俊樂都話覺得佢係啲渣男喎。你點解會睇到呢一面咧？頭先形容到佢係非常乖仔，乖仔又博學多才啊，識咁多嘢啦，又肯教你嘅前輩啊，叫係啊。係因為其實佢真係演技好好啦，一嚟同埋導演咧都教佢一個照鏡嘅一個pose 啦，跟住哇我一睇哇我毛管動啊，係佢教完之後佢真係完完全全咁樣照版照做咧，個感覺真係成個渣男感覺出嚟，咁我就跟住我就咁樣望佢，哇！渣男咁樣，即係唔知佢係咪？即係當然啦，我哋咁講嘅話，佢係演技好呢個係咪？演技派，真係演技好，佢真係演技好。犀利呢個。係咁，但係真係拍嘅時候咧，有冇啲嘅趣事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即係整個過程嘅當中。我覺得佢好認真嘅，阿 Rock 佢好認真啦，所以我同佢咧係有喺中間入邊咧係有少少拗撬嘅，但係咧就真係少少，好搞笑啊！因為你拍 MV，咁你點會同一個男主角話會有拗撬嘅啫？但係我哋就係可能好朋友到佢呢個程度，咁我哋去商量呢個演戲嘅方式啦，同埋個故事嘅時候咧，就有少少拗撬，但係都好少，但係好快就冇事咁樣咯。但係佢都係會俾啲好正面嘅提議嚟㗎嘛。係，咁我好奇啊，即係最尾係即係你係大家點樣去 compromise 咧？即係佢聽你嘅意見多啲啊，定係話都係揾下導演先搞掂咧？係。其實咧，本身咧，我覺得佢唔肯聽我嘅，所以咧，我就去掠咗導演，揾老師咁樣啫，出橫招啊！招呢個係我話導演咧，佢唔聽我講嘢，但係其實佢後尾都復原嘅，咁 OK，咁我做翻你想講嘅故事啦。係，因為最尾都係啊小飛嘅自己嘅 MV 嚟噶嘛，你係主角係咪冇辦法啦？呢個係。係啊，不過真係大家都好努力啦，因為除咗導演去度啲故事出嚟啦。咁跟住我哋一度都真係後尾喺 coffee shop 嗰個位咧，個情景咧係好想喊嘅，因為除咗講話嗰個點解我哋會變成咁之外啦，同埋我哋都好用心咁樣製作一個水松板，我哋有我哋嘅即影即有相啦，同埋有啲便利貼啦，嗰撈報紙啦，呢報紙，跟住就寫咗好多我自己親手寫嘅關懷説話，跟住就貼咗上去，咁佢就係我同佢兩個人去一齊貼啊，同埋導演一齊去搞去鋪排，咁阿 Rock 都話睇咗呢個水松板嘅時候咧，佢自己都好想喊。係啊，係感動嘅。感情嗰方面真係好難講啱與錯咁樣。咁但係我想問你，最尾點解要黐晒所有你啲咩帽子喺佢身上面嘅一個 MV？其實咧係導演咧覺得呢個畫面好靚，
但係咧，但我又覺得咧，係咪啊？但係我又覺得咧，個感覺又好似搞到好似係我真係好煩咁，逼到佢想走咁咯。哦，但係呢個就係我唔知應唔應該表達出嚟嘅嘢。雖然我唔知，可能對上嗰個啦，可能都覺得我係好煩，逼到佢走啦。但係我覺得最多嘅原因係淡先咯。係，因為當一個人真係對你淡嘅時候，你會 feel 到佢係真係講嘢都冷淡啲啊，跟住就真係唔係好想理你啊，喐啲又對你化惡嫌三嫌四咁樣咯，我覺得係咁樣。即係好似成日都覺得哇好麻煩嗰種嘅狀態咁樣，唔係好上心嗰啲啦，係啦，冇乜興趣。係啊，可能你喐啲咧，做錯少少嘢就哇你做咩啊咁樣，睇唔過眼啦，跟住就問號發生咩事，我咩都冇做。係講錯咗嘅。係啊，咁我好奇喎，咁啊小 B 其實你嘅愛情觀嗰啲係點樣樣嘅咧？你本身如果係話拍緊拖嘅時候，你係咪一個真係好黐身嘅女仔啊？定係話真係好體貼嘅、好照顧人嗰種類型啊？定係點樣樣嘅係？我覺得兩樣都係喎，我好黐身得嚟，都會去話好照顧啊，好體貼佢咯。但係其實我都好係一個好需要人哋照顧嘅女仔，我都係好想要一個好錫我自己，因為我係付出型人格，咁我自己付出嘅時候，我都會，因為我就真係全心全意去付出俾你，咁就變相好似冇人錫我噶咯，所以我就好想對方都會錫翻我，咁我哋就係互相咯，我會係咁樣諗。哇，咁嘅狀態淨係呢一個嘅世界，就得翻你兩個喺度互相照顧大家。喂，愛情世界就係得兩個人嘅就夠啦，係。咪係咯，就係兩個人嘅啫嘛。係啊，OK，即係希望都雙向啦，但係你都係好肯願意去付出嗰種嘅。係啊。哇，正喎！呢個係即係好多人應該都好中意呢一種，梗係夢寐以求嘅女朋友啦，呢個係咯，無微不至咁。但係呢種做得耐可能會覺得煩咧。唔係，因為其實每個人都話每一段感情你都會學咗一課咁樣啦。咁但係我就聽翻阿小 B 所分享，好似你都會仍然 keep 住呢個嘅愛情嘅態度，即係唔會有任何 adjustment 嘅喎。即係如果有下次一段嘅感情喺度嘅時候，呢一樣嘢咧，我都有聽我個女仔朋友講過。佢話點解你俾人 hurt 咗？即係 hurt 得深，hurt 得咁多次，你都仲係對愛情充滿希望。我都唔知。我天生係咁樣嘅，有個戀愛腦喺度啦，係咪真？係喎，我都發覺好似係喎咁樣。佢都啱嘅，仍然都係即係因為即係過去咗嗰啲可能真係唔啱你啊嘛，唔適合嘅時候咧，就唔好俾佢影響到你自己本身嘅性格咁樣。係啦，唔好理嗰啲，唔好影響到下一段感情嗰啲啊。係啦，咁咪就對下一個位就唔公平噶啦嘛，係咪先？即係對個真命天子出嚟嗰個時候，唔係呢個都係自信嘅表現嚟嘅，因為即係 keep 住自己價值觀咧，一直去即係 constant 維持住嘅，都好值得我哋學習啊！咁啊冇錯，咁大家都要支持啦，我們的完結篇咧就係小 B 嘅最新嘅歌曲咁樣，亦都可以了解咗咧佢背後嗰個嘅即係愛情嘅睇法啊，個感覺係點樣嘅。OK， 好，咁不如我哋而家休息陣間先，陣間快繼續同小 B 玩下遊戲咧。好。不安感就更多，望你珍惜這麼愛你的